成個中環街市一樓咧有好多小店啦，例如有呢啲一諗記嘅小食啦，有 Holy Brown 啦，有嘢飲啦，有蛋卷皇后啦，有啲賣醬噶啦，有啲係其他士多啦，應有盡有嘅。咁地下就主要有 supermarket 啦，咁樣有啲小店啦，朱古力嘅店啦，不過就閂咗，因為今日颱風嘅關係。呢度就有個展覽去 show 翻以前中環街市係咩樣啦，有肉檔啦，有小販啦，等等啦，有條樓梯啦，都好似啊，咁啊亦都好虛撼啦，以前有啲劏雞殺鴨嘅地方，等等嘅圖片都喺度呈現眼前。呢個廁所有啲特別，叫做性別友善廁所，男女都可以用。All gender toilet. 咁其實係一個即係係啦，雙層廁所咁樣，亦都可以擺個小朋友喺度。可以 show 到唔同樓層有幾多格廁所可以用。仲有埋呢啲家庭小品啦，林林種種嘅嘢咧都有得買嘅。呢個就係二樓啦，嘅牆都係賣一啲小店啦，有啲嘢飲嘢食啊咁樣。咁不過而家因為打風嘅關係，所以都陸續閂門啦。有啲賣衫啊咁樣。咁頭先嗰度有一間咧，就係賣呢一度嘅地圖啊，咁都幾特別嘅。咁總括嚟講，呢度活化咗之後，這個中環街市咧，其實都變成一個好似 PMQ 啦，又或者係好似荃灣嗰個咁嘅工廈咁樣活化咗，咁啊都係一啲俾人去懷緬過去嘅地方。